南國嘅阿 Matt 係我哋 Shy Boxing 級嘅，跟住對 Power Boxing 嘅黃家輝呢位選手，佢個綽號叫九龍城變態仔喎。咁我哋阿 Matt 就係一個打過有兩場經驗嘅選手啦，67kg 嘅。係咁黃家輝選手呢，就係有3場比賽經驗嘅67kg，大家同榜嘅。咁我哋就呢場比賽都算係一場嘅重頭戲啊！我哋交俾阿迪星講講呢場比賽啦。Resolve。嚟緊就係我唔專業嘅評述啦。但呢度有落 strike 嘅喎，咩哦，錯㗎係咪？唔緊要啦，係咯。Power Boxing 對邊隊啊？呢個係阿 Matt 咯。係。Resolve 係。好啦，Boxing 開始，喂，節奏感好強啊！呢場都算一場重頭戲喎，睇你今日嘅係。嗱，咁睇到啦，南方阿 Matt 咧而家想壓制紅方 Power Boxing 嘅選手，睇下做唔做到啦。咁暫時咧睇落去效果咧就有少少嘅，令對方有少攣氣，同埋重心向後壓咗啦。佢一個仿身壓攞翻好靚嘅重心喎，但係還唔到拳。好啦，繼續阿 Matt 施展攻勢啦。咁阿 Matt 有一樣嘢做得好好嘅，左右距離感攞得好好，一個微調嘅左右。咁就紅方呢個防守加得好穩健啊，但可惜佢腰有少少挨後咗。如果阿 Matt 能夠掌握到呢個重點呢，繼續壓制佢嘅上腰呢，但佢上身繼續挨後呢，咁佢係好安全嘅。一回到如果大家留意到呢，紅方一調整到腰部呢，就會發到拳噶啦。但一挨後呢，佢開始做唔到任何嘢喎。呢個其實喺拳擊裏面好基本嘅。睇落好威好勢，但係其實效果好低啊！我哋見到呢組拳咁如果我係紅方嘅選手呢，就應該盡量做一個防守反擊啦。當我一停手，我就反擊咯。我喺個防守裏面呢個紅方做得好靚啊！呢個體位嘅左後直嚟㗎，左急爬。呢個係 Power Boxing 好少嘅打法嚟喎，好少拳手嘅打法嚟喎呢個。咁睇到好清楚策略啦，就一方阿 Matt 南方咧就重攻去開位嘅，另外一個用防守反擊啦，兩個唔同嘅節奏。咁而家好明顯睇到一樣嘢，頭先咁耐唔出聲咧，觀察到咧就係大家睇嘢個視覺啊！嗱，我分析下佢哋睇嘢視覺，而紅方睇嘅視覺咧，其實比較個闊度係細嘅，所以阿 Matt 選手咧左右走嘅時候咧，佢係難搜索到對方，而只要阿 Matt 喺中間停留時間內咧，佢嘅攻勢會強咗嘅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觀點。好啊，嗱咁而家好慢節奏開始，放慢咗大家打體位啊，開始想打一個 key point 嘅 punch。咁再講下頭先啦，即係其實拳手咧睇嘢有佢哋唔同嘅視覺㗎，嗰個視覺就係其實就係話處理一個喐緊嘅嘢時候嘅，你個腦嘅能力去到邊度？嗰個闊度係指左右啦，你能夠有幾闊啦去移動。如果超出你個習慣咧，你可能睇唔到佢嘅。咁阿 Matt 咧主導咗場比賽節奏嘅，
主導少少啦，唔算太有優勢。因為紅方咧睇到嘅策略係打防守反擊啦。咁但係如果阿 Matt 能夠盡量走出去嘅視覺範圍咧，咁佢嘅優勢就會擴大啦。即係仲要走兩邊啦。係啊，多啲走兩邊啦，係啊。嗱，而家紅方咧發現對方咧好容易動搖佢重心啦，就相對想企穩去處理啦。咁但係呢個咧有好有唔好嘅，你企得穩之後咧，你係好難做到一個重嘅打擊啊，同埋太被動啦。咁要出拳咧，企得穩過分穩嘅時候咧，收緊咗個身體啦，你只能夠用手臂嘅力量去做打擊啦，你冇辦法調整重心去運力啦。嗱，你而家睇到嘅呢幾個阿 Matt 做到嘅優勢，因為對方企得太穩啦。我哋成日話你企得穩，就係等於自己變成一個沙包喺俾人打。係啦，雖然佢命中唔係好硬打落個拳位，但係打落個格度咧，令到佢窒咗幾窒。頭先係嗱，調翻轉而家紅方選手啦，唔覺意攰放軟咗身體咧，反而係一個優勢喎，彌補翻佢過緊嘅情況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話打拳點解要放鬆啦，因為放鬆先有調整重心嘅能力。翹手嗱，呢個有啲偷雞啦，呢個動作啊，冇必要嘅翹手嘅呢個係，哇呢個靚隻，嗱呢個就係瞬間你對個賽事嗰個反應嘅敏鋭度高唔高啦？保留警戒心啦，阿 Matt 就做到啦，所以做一個好靚嘅 jab 頭先。好啦，而家磨重心啦，大家喺度開始磨重心，睇下邊個甩到手出拳啦。甩到一個、兩個，嗱咁而家睇到咧，大家邊個膽拍大啦？點為之膽拍大？就係夠膽睇現場而家發生咩事，睇對手發生咩事。只要你嘅身體係擺好格，準備一個攻勢嘅狀態去夠膽睇嘢咧，你嘅機會就會大好多啦。好，纏住啦，咁紅方因為冇氣咧，用個策略就係纏住對方。有時佢會夾住對方嘅手啦。好攰喎，兩個已經。係啊，兩個都開始攰啦。同埋紅方好似要揾佢，成日都要揾阿 Matt 選手㗎嘛，我覺得喺度揾咯。冇錯，係啊，紅方要成日要搜索，因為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，成日用你太過分依賴對眼去揾個選手。係，我覺得佢揾得嚟都遲咗啦。係啦，所以佢被動性係會大少少啦，太被動。即係佢好實淨，但係就好似唔夠力。我覺得係唔夠放鬆咯。其實你實淨唔緊要，我哋要將放鬆同實淨呢個時間去交替嘛，身體。有時記得揾一時鬆咁樣。係啊。我哋嘅身體收緊就係為咗隨時要做一個放鬆嘅打擊，發放出嚟啊嘛。好，第三個彎開始，睇下有冇新嘅戰術出現啊！我哋睇下雙方。睇到咧，阿 Matt 不停用試探拳，佢想打一個 key point punch 出嚟喎。前手摸後手撞啊！而家見到阿 Matt 用嘅戰術就係前手摸索探路。咁呢個咧係基本嘅搜索人嘅打法嚟嘅，咁但係過分依賴前手去搜索咧，你變咗用單手去進攻又唔係咁好啦。其實我呢個前後手都係摸索，而前後手都可以做進攻係最好。咁而家亦都係施展點樣將對方重心瓦解，令對方冇辦法企穩啦。
嗱，捉手啦！嗱，紅方又再捉手啦！嗱，咁如果考驗到阿 Mac，其實應該第一時間掹翻隻手出嚟。嗱，如果頭先阿 Mac 掹到隻手出嚟咧，就唔會俾 referee 終止嘅賽事，令個優勢繼續延續落去啦。嗱，而家而家俾紅方企翻穩咧，佢就重新拆散對方重心啦，睇下做唔做到啦。有個交鋒。嗱，我哋睇下紅方可唔可以做防守反擊。係，反而攰翻咧係會打得好啲嘅，有時啲拳係。啊，嗱，佢調整，但可惜佢前腳太緊啊！你睇留意紅方嘅前腳咧係 lock 死咗佢上身啊，成全身啊！因為睇到紅方咧成個支撐體重同支撐個架構咧係用前腳嘅。一個靚嘅左哭嗱，戰鬥意識強啊！呢個就係即刻第一時間攞到。嗱，睇到紅方呢個組合嚟嘅，佢慣性練嘅組合，佢唔係睇位打啊，佢係約摸判斷就打一個慣性嘅組合出嚟。咁而家睇到阿 Mac 嘅打法就唔係，阿 Mac 打法咧幾攰嘅狀態，而家係穩位嘅。但係雙方都開始攰啦，而家。好，比賽結束。好精彩嘅比賽。而家就等裁判計分啦。嗱，而家就計分啦。你好似比賽咁捉路喎，唔單止係，千祈唔好追嘢慢咗噶咯，捉路喎要。譬如佢哋去咗紅海，係幫你直噶啦，你叫佢走翻。係藍定紅啊！勢均力敵啊！由阿 Matt 勝出嘅藍方嘅阿 Matt 係 Resolve 嘅拳館，係好接近啊，係非常接近，非常精彩嘅一場比賽。好，跟住我哋已經嚟到最尾嘅一場第11場比賽啦，就由我哋 Strike Boxing 級嘅唐家爵阿爵啊，就對 Refight 嘅劉尚東，係我哋等佢哋影埋相先，好精彩啊！